嗱，最近咧有位朋友留言叫我講講擔屎唔偷食究竟係咩解救咩出處啊？咁呢一樣嘢其實我細個嗰陣好困擾嘅，一路都諗唔明啊，擔屎點解要偷食呢？嚇，屎有咩好食呢？咁關於呢個詞嘅出處啊，有幾個唔同嘅講法嘅。第一個咧比較有文化啲啊，話呢個講法咧出自我哋廣東明代嘅大儒陳獻章。話當時咧有位都御史見佢咁清貧，就叫當地嘅官員咧每個月送一石米過佢。咁但係佢咧堅決唔要，話自己咧情願借貸都唔白食嘅。咁此所謂擔石唔偷食。咁只不過後來咧大家以訛傳訛，就講成咗擔屎唔偷食啦。咁但係意思呢都係一樣嘅，係讓一個人咧老實唔貪心另一個講法咧係話以前喺困難時期農村地區咧要過嚟省城運送啲天然化肥，即係糞便翻去施肥啦。咁咁遠水路運翻去梗係矜貴㗎，所以嗰啲蠱惑啲嘅咧就會將一部分嘅肥料用喺自己嘅私田裏邊，然後再攞去集體嘅公田上面用嘅。而嗰啲老實嘅人就將啲肥料全部用晒喺公田度，咁自己辛辛苦苦擔到翻嚟咧，結果一啲着數都冇於是咧就俾人話佢擔屎唔識偷食啦。咁以上呢啲講法唔知大家覺得邊個咧有道理啲啦嚇？